歡迎大家繼續翻到我哋嘅虛擬貨幣投資小教室啦。咁一樣啦，呢個係一個分享影片啦，唔係任何嘅投資建議啊。咁我之前兩段片就介紹咗 OneKey 一啲新嘅產品啊、備份嘅卡啊、一啲嘅限量 NFT 嘅產品啊、crossover 冷錢包 NFT 星爺 Nobody 啊。咁今次咧同大家介紹乜嘢咧？咁Keytag 拍咗啦，鋪啊就未有啦。嗰個 BTC version 就第一批到咗，貨唔多。咁我要問完 fact check 完先話你知 BTC version 係經典款、恒常款會繼續出，定係限量嘅款式嘅？係啦。咁今次同大家介紹咗另一個 product 先。咁今次介紹嗰個 product 係乜嘢咧？今次同你哋介紹嘅 product 係呢個先。ERA 嘅 wallet， 咁 ERA wallet 咧，咁可能你未聽過，咁網上都比較少見嘅。咁佢係一個新嘅產品，咁佢嘅屏幕咧，我初步網咧都係個電子墨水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個盒嚟望一望先啦。咁一樣啦，其實佢都係呢啲做咗一啲防篡改嘅包裝設計 ，unscale 保障翻大家啦。一個都係有 Void 嘅 logo 嘅貼紙啦，同埋面頭再有個膠膜收縮膜。咁如果你要購買咧，記得保留翻呢個原廠行貨貼紙啦。咁亦都係一個授權嘅商店代理啦。不過呢隻貨量唔多，可以訂我都好快，3-4日到。係啦，因為新嘅品牌，大家新嘅品牌你可能要做一個觀察啊，或者有啲人就會唔將佢自己嗰個係啦咁樣搣翻出嚟，保留翻個貼紙，做翻個 warranty 嘅保養啦。咁有啲朋友可能會話新嘅品牌我未信得佢過，咁你可以睇翻佢係咪嗰個審計啊，或者有啲品牌係咪做呢個 open source 啊？甚至乎你可以做一隻新嘅 wallet 啊，有啲人就叫做咩測試啊，full wallet、the second wallet、the third wallet 可以玩下，試下睇下唔同嘅功能啊，唔同嘅界面啊，邊個合適自己。好，咁佢包裝好唔係好大盒啊，好 OK 啊，好細盒嘅啫。打開呢個先，有佢 logo ERA 啦。但係呢個品牌都 OK 嘅，之前我都試過有人問我有冇聽過呢個品牌。Your key truly secure， 即係話俾你聽乜嘢咧？你嘅 key 係最安全嘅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同大家介紹下品牌背景同埋呢個產品定位啦，跟住我會一度拍開箱一度講啦。官方品牌咧係有呢個第三方審計報告嘅，亦都有創始人嘅。核心團隊咧全部有10年以上嘅加密安全嘅經驗嘅開發者啦。品牌從理念咧就好明確，安全係始於透明，你無法信任、你無法驗證的東西，同市面上好多幣源靠品牌日價嘅冷錢包唔同。ERA Wallet 從底層就堅持開源、固件同埋
全部開源，仲通過咗業內權威 KeyLab 嘅獨立安全審計。咁啊冇後門冇漏洞，所有嘅安全機制咧，都係俾全球嘅用戶啊或者開發者咧去做到一個嘅叫做驗證啦，同埋做到一個嘅審查係啦。咁呢隻咧就叫做 ERA Wallet。咁啊 EWUY1係啦。咁啊 GitHub 咧佢都係有相關討論到嘅。咁我哋可以參考一下佢嘅官網啦。咁啊 AirGap 嘅 Low USB、WiFi 同埋 Bluetooth 嘅。咁一樣有 NFC 功能咧，可以支援佢嗰個 backup 嘅功能。我睇下佢有冇跟埋先，定係要另外買先。咁啊有個應該係無線充電器嘅東西俾埋你，行 Type C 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佢都提你啦，將呢個設備咧擺喺呢個 charging pad 咧，去做翻呢個 turn it on， 做翻呢個開啟。咁應該要叉咗電先，我估計係啦。咁我喺叉電嘅途中咧，我就俾你睇埋有咩配件。咦？好似冇咩嘅，冇 Type C 線嘅，唔緊要。但係有張卡喎，呢張卡係咪應該俾你 back up 㗎？類似其他廠嗰個 recover 嗰張嘢，望一望先。係啊，冇錯，佢 recover card 啊，係俾3張你啊。嗱，不過佢就做咗細張啲嘅。咁因為其實個 NFC 芯片無需做咁大，但係做細咗咧有個唔好處，你驚唔見。但係唔緊要，你一樣購買嘅時候咧，我送3個 RFID 防 RFID 嘅卡套俾你哋。係啦，咁我收翻埋呢3張卡先。即係佢可以用recover card， 亦都可以寫 recover key 嘅，係啦。咁啊 IPX7 waterproof 防水，跟住呢度有幾張 recover card， 呢個白紙就冇印佢公司 logo 啦，淨係24個字。咁啊有個 FCC 嘅 warning。今晚呢度咧就同你講咧，呢盒嘢入邊有咩啦？就係呢張 warranty 呢個 user manual recover sheet，sorry 啊，變咗講粗口添。咁啊recover sheet 3張白紙啦 ，recovery card 3張咯。呢個 wireless charging pad 無線充電板啦，1塊啦。ERA Wallet Device 1嘅，咁啊自己買翻條 Type C 線，或者基本上大部分都係 Type C 線嘅啦。咁啊 standard 嘅佢嘅 recover seed face 12、18、24嘅，係啦。咁啊佢嗰張卡咧，佢呢度寫咧，佢設計壽命可以用50年嘅。咁你如果真係擔心咧，你可以一齊買其他牌子啊，或者買一啲stainless steel 啊、不鏽鋼啊、titanium 啊、鈦金屬啊嗰啲嘅金屬嘅防鏽蝕嘅座機匙板咯嚇。咁呢度就係嗰啲嘅資訊啦。咁啊 warranty support guideline， 咁我哋睇一睇佢個官網有咩資料啊，可以分享俾你哋啊。因為咧，我呢個咧，我會安排2段片嘅。我首先咧
就呢段開箱啦。另外咧，我會實際將佢操作使用嘅一段時間之後咧，我會再話俾你知嘅。咁我亦都會親自試一下佢哋一啲唔同嘅功能啦，有啲咩嘅功能啊？咁因為佢重點啦嚇，頭先講咗 Air Gap 啦嚇。第二個重點咧就 random face 出嚟嘅，咁啊 random check， 咁啊 multi seed 啦，即係頭先講咗啦。咁啊佢可以咧喺一部 device 入邊咧控制你10個 wallet， 即係10套 wallet 嘅。咁啊亦都有個 recovery 啦。咁啊冇 paper， 咁當然你要寫你可以寫翻啦。咁佢操作都好快嘅，我相信。將佢全部將佢總結變成中文俾我。而家呢期咧就興咁樣啊嘛。你將佢總結，然後變成繁體中文俾我。咁我就 send 咗個網啦，咁啊睇下 AI 睇出嚟有咩重點，同我睇出嚟嘅重點啦。咁我哋望一望佢價錢咧，價錢應該都抵玩嘅，因為我收到貨嘅時候咧，我係未知佢幾錢嘅。今次係一個收到個開箱，係啦，因為幫一個朋友去測試，佢同我講：喂，你試下睇下研究下攞唔攞呢個攞唔攞翻嚟做呢個叫做代理啊咁樣，係啊。咁啊睇下網上資料先，係啦。嗱，呢個就 AI 嚟嘅。咁所以我哋用 AI 之餘咧，我哋點解要睇一睇個網站？嗱，佢話俾你聽，作為新一代冷錢包啊，做咗嚴密測試，頭先講咗啦 ，Air Gap 講咗啦，5元隨機種子生成。咁我頭先都知道叫 random， 但係咩叫5元咧？嗱，咁啊配合滑動觸控設備晃動鏡頭掃描安全晶片微控制器，咁啊隨機生成嘅。咁啊如果未達標會提醒從事，確保種子唯一不可預測，而且全程無隱藏演算法，生成過程完全透明啊！咁啊10套 wallet 頭先講咗啦，咁啊有佢個卡代替個紙質備份。咁啊當然啦，你想更加安全，你可以寫翻落張紙度，擺翻你自己安全嘅地方啦。咁呢度亦都寫咗啦，咁啊具有防止暴力破解嘅，會有嘗試次數限制啊。咁啊防水防塵防抗撞擊，咁啊單份多分片備份，咁啊可以設定恢復門檻，通過設備咧係好快，只需要幾秒嘅，防止盲簽啊。咁而家大部分嘅都會有呢個功能嘅啦。咁啊因為之前太多新聞啊，有啲 exchange 啊，嗰個 wallet 個網太細啊，咁啊冇對嗰個地址啊，你唔知自己轉緊邊個，咁咧清晰嘅簽名可以展示咗代幣數量、收款地址咯。咁啊呢度如果交易無法解碼或者匹配未知界面咧，咁啊你除咗可以自行中斷之外咧，佢會中斷簽名並標記需要手動審核嘅，杜絕釣魚陷阱，防止你誤操作與隱藏合約變更，係 DeFi 嘅操作安全嘅保障。咁所以頭先我影片開頭咧，咪講咗話點解會有啲人係會有幾套 wallet，因為有啲攞嚟做 DeFi 嘅交易噶嘛，有啲係攞嚟囤幣啊，
唔同嘅幣啊嚇。咁當然我唔可以俾投資建議啦，你要自己認清啦。有啲 altcoin 啊、shitcoin 啊，咁啊真係唔方唔 shit 啦，山寨幣咁啊，而家又唔知牛尾定係啱啱開始熊市啦。咁啊，網上有好多唔同説法嘅。咁啊，啲人又用唔同方法 DCA 啊，或者嗰啲咩好咁呢個設備真實性可以通過 QR code 掃碼與官方手機嘅應用，驗證佢硬體與軟體嘅真實性，防止被篡改、偽造設備嘅風險。咁所以頭先我咪話啦，而家大部分廠咧都出咗啲貼紙啊，一搣就有個 Void 嘅 logo 噶啦。咁啊，高可靠性嘅主控啊，搭配呢個處理器啊，韓泰與物聯網領域信賴嘅 STM32H7 480mHz 嘅處理器，咁啊性能流暢。好，咁啊，我出去充電，跟住幾日我試一試。咁下次我再安排翻個影片俾大家睇。咁啊，佢都唔係好厚喎，其實佢但係個貼紙好似貼得唔好咁啊，定係貼水貼嚟啊？唔係貼紙嚟，貼得唔好，可能有啲撲位。咁啊，好似有粒塵，唔緊要。咁就呢個應該充住電先開到機，我估計係第一次。佢攞上手同另外其他牌子差唔多厚度，唔會話特別好厚咯。咁初充電先，到時再俾大家睇啊。下段片見。